2、3企，係啦，企直。阿婆，你可唔可以揼腳？喺嗰度揼腳。企直個人啊，挺直條腰，係啦。你望上嚟啊嘛。係啦。睇到睇到。媽望。我睇到。望前邊啦。望前邊。望前邊。望前面。媽望前邊啦。係啦，我係冇望住地下。係。你練下個頸。你練下個頸。幾好啊！其實而家企得幾直。練下個頸。嗱，我哋咧好似跳舞咁，1、2、1、2，做少少 weight shifting 嘅 exercise。呢隻腳可唔可以踏前一步啊？細細步，好叻喎！真係，係啦。我企喺你後邊，企直挺直條腰，眼睛望前邊。媽，你望前邊啦，係望前邊，你望前邊，企咗好耐啦，我相信，係啦。係望前邊，唔好望地下啊媽，你望前邊。咁樣咧，其實我個人媽，頂住咗佢個盤骨，然後咧將幫佢挨左挨右咧，就企到幾分鐘啊！我相信。媽望前邊啦，你唔好望地下，望上邊。望前邊。望上邊係。係啦係啦，好好。我哋企耐啲咯喎嚇，我哋左右搖擺，做下運動嘅。將直支個膝頭。係啦。You're so good。好，係啦，咁我個人喺後邊咧就一定冇可能跌親㗎啦。就算跌都係我頂住你先，但係唔會跌嘅。我哋企直啲。係啦，冇咗張凳㗎啦，靠我哋兩個㗎啦。望前邊，望前邊。係咁講㗎嗬。Too long. Yes。煩咗啦。好叻啊！企直啲，係啦，挺直個 pat pat，挺直條頸。望前邊係，媽望前邊啦，唔好望地下，唔好成日望住地下。係望前邊。2、3、4。望前邊咩？望前邊啦，唔好望地下。誒，望前邊。阿婆望前面，睇肚，阿婆睇肚。誒。挺直，係嘅。好啊，企得好好啊！呢個係咪其實可以俾可唔可以俾佢推住嚟行咧？可以，我唔知會唔會行得快太快，或者可可以。我哋唔好住，我哋企定先，企咗先。望上邊，條頸要望前邊。媽望住前邊。係啦，條頸咧彎得太前向前就唔好啦。1、2，係啦，都好好啊！其實咁樣企下企到10分鐘嘅真係應該。佢而家我都冇乜點樣用力嘅，係佢自己嚟嘅。係啦，呢時。咁但係唔得喎，你咁樣向後頂咧，如果你平時咁樣向後頂，佢一跌又唔得喎。所以你要望住佢嘅，即係如果你想有時同佢練咧，我教你嚇，你可以咧用你個盤骨頂一頂住佢，咁其實已經唔會跌㗎啦。但係你自己平衡力都要好好喎。跟住咧扶住佢兩邊盤骨，幫佢左右挨下。係啦，咁咧真係企到好耐都唔會攰啊！因為婆婆對腳其實好有力，真係唔好浪費咗你。咁佢而家仲有冇成日想爬出嚟啊？或者成日坐下都想喐啊？瞓覺就係佢坐喺 wheelchair 有冇 ？Does she try to get out of the wheelchair still? Wheelchair sometimes she wants to get up. Yeah. Like stand up. Yeah. Yeah, she does. She finds this one, then she's supposed to stand up because she knows she has the ability to stand up. Yes. Over here. 好叻啊！做得好好啊！我哋企多一陣嚇。嗱，你試下，而家落實咗啦嘛，係咪？落實咗。咁你同我一齊扶一扶佢。你試下踏下步咯喎。踏步。隻腳遞高，原地操兵咁啊！試下。踏步。隻腳舉高，踏。踏步。1、
阿哥你揼腳咧，係啦。揼第二個跟住到嗰隻繼都係啦，呢隻又長腳踏揼腳，踏，係啦，係啦。OK，佢行仲好過踏喎，佢有時佢哋寧願即係佢哋唔識得控制，所以行仲容易做得到。好叻喎，攰唔攰啊？攰啦，咁我俾你坐低好冇啊？好。如果可以每一日咁樣企5分鐘、10分鐘都好，係啦，慢慢就有力多啲㗎啦。好，慢慢嘅，好叻，做得好。